日做一個快脆有得飲又有得食嘅湯，材料有雞、紫菜、金菇、豬展肉。咁啊，我哋而家就開始啦。阿媽廚房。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切絲咁煩，唔夠時間呢，你可以切片啊，咁為之一片片。用調味料醃咗佢先啦，啲肉就會好味啲、滑啲。呢嚿筋同少少骨呢，擺埋落去熬湯，搣開一條條。你可以揾手撕㗎，揾刀切呢就快啲。用油爆一爆雞絲同埋瘦肉絲。如果你唔得閒，可以唔爆，不爆咗之後呢就香啲。雞嗰啲香味出嚟咧，你就可以拎起佢噶啦。你亦都可以爆到佢咧有啲金黃色。使唔使爆到熟晒㗎？唔使㗎，咁啊熄火㗎嘞喎。我哋放啲薑落去先，骨頭。落埋紫菜落去啦，如果起泡就得噶咯喎，你可以火噶啦。好，我哋即刻閂火啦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